世界末日並唔係真係世界末日，只係你嘅世界冇咗嗰一日。你哋有冇發覺而家啲人都好中意睇災難片啊？例如話嗰啲月亮撞落地球啊、大洪水啊、大地震啊，或者係超級大火災啊。更荒謬嘅嘢呢，我都好中意睇嘅嘢呢，就係喪屍啊、僵屍啊等等呢一類型嘅戲啊。我以前喺紐西蘭打工度假嘅時候呢，就有一個 home park。你哋知唔知咩係 home park 啊？即係嗰度屋企嘅一家之主，我哋叫做 home park 嘅。然之後佢又問過我：喂，Sunny，點解你哋而家後生仔咁中意睇呢啲奇奇怪怪嘅片嘅？唔知喎，硬係覺得自己可能可以喺災難中生存，或者嚟證實自己非常之有智慧嘅嘢，係因為我哋冇經歷過災難。真真正正嘅災難，我呢個 home park 呢，佢係有經歷過二戰嘅，佢知道真正戰爭嘅災難係幾咁痛苦嘅。然之後佢就好唔理解點解我哋呢班後生嘅好中意去睇啲所謂嘅痛苦。佢又好深信一樣嘢嘅，就係呢個世界上呢係有輪迴嘅，並唔係話死咗轉生嗰種輪迴啊。佢相信呢樣嘢和平得耐咗呢，就會有戰爭，戰爭得耐咗呢，就會有人想和平。不斷咁去循環，佢係相信呢樣嘢嘅。Sunny，千祈唔好去想象其實世界末日係點樣嘅。與其你要去想象世界末日係點樣嘅，不如諗下你嘅世界如果冇咗你會係點樣樣？呢樣嘢其實真係好可圈可點嘅。你哋想象下，人哋嘅世界冇咗我，人哋嘅世界係照行嘅，你知唔知？但係我嘅世界冇咗我嘅世界就冇咗噶啦。即係話，如果你想做一樣嘢，你根本唔需要去在乎人哋點樣諗，你就係需要在乎你係點樣諗嘅。唔在乎人哋嘅眼光呢，係真係好難。好細個呢，就已經俾訓練成要有同理心，要理解人哋諗咩，要知道人哋嘅眉頭眼額，尤其是呢啲嗰啲咁嘅聲氣啊。咁樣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你要唔理人哋點樣睇你，係真係好難嘅喎。唔係事必要你改，但係呢一刻，如果你係過得唔開心嘅話，你真係要學識唔理人哋點樣去睇你嘅眼光，因為呢個世界上呢，你係絕對冇可能令到所有人都中意上你嘅，但係你係非常之絕對有嗰個能力令到自己開心嘅，喺唔傷害人哋嘅情況底下，先令自己開心先好唔好？你話我自私都係咁話噶啦。